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我哋咧而家喺廣州地鐵1號線嘅烈士陵園站呢度咧係 D 出口。今日帶大家食一間新嘅百年老字號，咁我哋 Let's go。呢度咧就烈士陵園嘅 D 出口，出咗嚟之後呢個方向行。咁右手邊咧就係烈士陵園嘅入口啦。咁其實烈士陵園咧就1954年先至起嘅啫。起之前嘅話咧，呢邊係叫做紅花崗，呢頭呢路咧就叫做無名小路啦，都掛唔上朵噶啦。我哋而家咧係沿住中山3路行嘅，呢邊咧就屬於中華廣場商圈啦。雖然叫做毗鄰北京路商圈啦，但係其實都有啲距離㗎。地鐵站都差咗2個啦。而家右手邊嘅咧係廣州近代史博物館。咁我哋穿過呢個花園仔之後咧，就相當於轉入咗右手邊㗎啦。咁呢邊咧就叫做陵園西路。以前係成條街都賣手機嘅，沿途都係啲人入嚟回收手機啊咁樣㗎。而家咧就係廣州紅棉樹最集中嘅一條街咯。老廣咧就好中意執啲木棉花翻去煲湯嘅，話祛濕喎。講翻啦，開頭我哋點解會話去食一間新嘅百年老字號咧？既然百年老字號點會新嘅咧？皆因我哋要食嘅咧係蓮香樓。但係去食蓮香樓，點解又唔去上下九嗰度，而要過嚟呢邊呢？哇！呢度有個好源遠流長嘅故仔啦。咁因為當年公司合營，蓮香樓嘅招牌咧就係歸咗廣州老字號公司。其實除咗蓮香樓之外，其他老字號品牌都係咁㗎，例如泮溪、北苑、大同，好多好多。國資委咧喺2006年嗰時咧就將蓮香樓公司拍賣俾咗西關世家嘅。亦即係第10鋪嗰間蓮香樓啦。之後咧就一直經營到而家啦。不過喺幾個月之前咧，第10鋪嘅蓮香樓咧就俾人取消咗中華老字號呢個稱號，而且咧話係唔俾佢喺荔灣區之外嘅地方同埋網上銷售。根據當時南方都市報嘅報導啦，西關世家咧係要接受蓮香樓呢個商標嘅獨家使用權咧變為普通許可，先至可以通過中華老字號嘅複核同埋線上銷售，亦即係大家成日聽到嘅一女多嫁爭議啊。所以咧就有咗今時今日我哋要去試嘅呢間新蓮香樓啦。呢間咧係由廣州豐盛經營，除咗廣州之外咧，喺武漢同埋廈門都已經有分店㗎啦。咁喺烈士陵園西門呢度咧，斜上少少就係廣聯禮堂。咁啊，聽起身好似好嚴肅咁樣。其實咧，好多學校舉辦活動嗰時咧，都會租呢個禮堂嘅。特別係110啊，逢係開學啊、散學啊、表演文藝啊，全部都租呢個禮堂嘅，因為佢好近啊。110就係呢條路嘅盡頭，右轉就係佢學校門口啦。返學好多人都會穿過烈士陵園。咁我哋而家行到陵園西路嘅盡頭咧，前面打橫呢條咧係東風東路。我哋喺呢個路口度左轉啦，過咗條馬路先。咁啊，呢邊比較繁忙嘅車水馬龍，過完馬路冇幾遠咧，就係我哋嘅目的地。睇到佢係招牌啦，呢間咧就係新蓮香樓。淨係睇裝修，知道同第10鋪個蓮香樓差別有幾大啦。所以聽講呢間係非常之受年輕人歡迎。據聞出品 OK 嘅，不過我咧就未試過。今日咧就帶大家一齊過嚟試一試啦。唔該，2位啊。咁佢而家好抵食嘅喎，我見美團上邊咧有個團購㗎，79蚊就有4款點心㗎啦，1款甜品。咁我哋咧就會點呢個套餐，就睇睇個菜牌仲有啲咩可以揀嘅。開茶之後咧，佢哋會幫你沖第一泡，呢個服務咧都尚算 OK。咁我哋要嘅咧係鐵觀音。我哋坐緊嘅位咧係功夫茶位，咁啊15蚊一位。咁如果係坐大廳係10蚊一位。佢呢啲餐具咧睇上去係比較精緻嘅，全部都印上咗蓮香樓嘅標識。環境嘅話咧就紅黑綠都係以深色系為主，會有少少高檔 feel 啦。怪唔得咁受年輕人歡迎。咁我而家咧就落咗個套餐啦。咁啊落完套餐之後睇一睇佢有啲咩值得點嘅招牌菜式。咁一入嚟咧，首先係啲菜嚟嘅。咁我哋今日主要飲茶嘅，所以就唔睇你主食啦。咁最招牌嘅咧係年年有餘，一份咧就有5件噶啦。
做得好象形嘅，幾靚仔下。我哋點翻份試試。咁啊，仲有嘅咧，呢無骨鵝掌，咁啊33蚊一份嘅。石磨肚豬肉腸，好普通嘅，唔知係咪真係做得咁出色啦？可以為之招牌。咁蝦餃皇嘅話咧，我哋個套餐入邊包，咁佢都係屬於呢個招牌。另外咧就小籠包，一份咧有5隻嘅，36蚊。咁啊，呢原產地上海嘅呢邊唔知做得有冇人哋優秀啦。海味牛絲餅咧比較少見嘅，因為加咗海味啊嘛，牛絲餅就話隨處可見啫。燒賣啊、排骨鳳爪呢啲飲茶梗係必備嘅啦。黑蒜菊花燒賣啊，黑蒜嘅話口味有啲甜咯，呢個屬於甜加肉嘅感覺啊，真係有興趣先點啊，我就 pass 啦。哇！喺講到10年陳皮牛肉丸喎，信唔信得過佢啊啦？35蚊有3粒噶啦。餃有新意都可愛啊，4隻39蚊，有一隻係象形餃嚟喎，好似條魚仔咁好可愛。仲有個熊貓蓮蓉包啊，估計細路仔就會有啲興奮啦。咁我哋呢度嘅動物園啊，同埋長隆都有得睇熊貓㗎。唔一定要去到成都嘅，其他呢啲手指鮮蝦卷啦，插到一碌碌咁樣，係有少少蝦 feel 嘅。咁啊，各式腸粉啦，粥嘅話都算有幾款選擇，比較普通少少嘅。咁啊，雲吞麵肯定唔少得啦，比較特別嘅呢個啦，串燒沙律腐皮啊，插住嚟上嘅，一份咧係有6件，都幾可愛啊嚇。紅米鹹水果，成個蘿蔔仔咁樣嘅喎，20蚊一份。哇！燕窩蛋撻喎，48蚊3件，你話俾得幾多燕窩你啊嗱？楊枝甘露唔單止呢度有啦，而家向群都好中意推呢份點心嘅。呢度咧係23蚊，大概睇落嚟咧，呢度啲點心咧20零40蚊到一碟啦。咁啊，其實如果按單價嚟講咧就唔算平，就係睇下佢出品如何啦，值唔值呢個價位。默認咧係送馬點餐，收現金啊，同埋人手落單咧都仲係有嘅呢服務。咁啊，呢邊上點心嘅速度咧又幾快喎，一次過上咗3款上嚟啦。咁我哋又唔可以擺凍嘅蝦餃開始食啦。呢度用嘅唔係傳統嗰種圓形點心籠，係方形嘅，睇上去都尚算薄皮嘅，睇到入邊啲蝦嘅有少少汁水嘅感覺喎。咁試埋個味 O 唔 OK 啦？味道都還可以，但係有就還可以程度啦。花生香味咧唔係好足。蝦餃嘅話算係皮薄嘅，但係嗰個折疊位嗰度咧就比較明顯咁有少少口感㗎。蝦就倒是比較大隻、比較足嘅。咁佢搭嘅筍粒咧唔知點解特別青嘅喎，應該唔係筍，可能係芹菜嚟嘅。確實啦，搭配嘅係芹菜。咁啊，但係如果話唔中意食芹菜，可能就會有啲地獄啦。你就可以選擇佢另外嗰份蝦餃啦。好彩佢呢度唔止提供一種蝦餃可以俾你揀啫。咁啊，總體嚟講叫做還可以嘅出品啦，唔算特別標青。一共咧係有3隻大鮮蝦嘅，食落去都幾爽口，幾鮮甜。咁我哋試咗一個蒜蓉蒸排骨先啦。咁係新鮮滾熱辣上嚟嘅，上面黑色嗰啲咧係豆豉，咁配咗啲黃辣椒同埋啲青辣椒咁樣嘅。排骨睇上去都 OK，唔算話太肥。質嘅話咧都幾嫩下㗎，冇廚房味，應該係用嘅新鮮排骨。調味嘅話咧稍微有啲甜啦。排骨係主角，其實芋頭咧係一個好重要嘅配角，因為佢索咗排骨汁之後咧一向都好好食㗎。香煎臘味蘿蔔糕，咁呢度一份咧係有6件嘅，配咗個辣椒醬俾你，係非常之傳統嘅搭配啦。聞到香味嘅，睇上去表面咧都還算 OK， 唔會太過油，都見得到好明顯嘅煎過嘅痕跡，唔會話太過燶。咁我哋試埋個味道。咁啊，裏邊啊真係有蘿蔔，咬得到有蘿蔔嘅口感啦，仲有胡椒味添喎，所以辣辣地咁樣。辣味咧落得就唔算多，不過有蝦味俾你嘅，口感咧唔算太腍啦，不粉感都唔算話好重嘅 ，OK 啦。原隻鮑魚糯米雞，咁你一盅咧係有2件，你又睇下佢入邊係咪真係有鮑魚嘅。咁啊，幫你收輯咗個荷葉㗎啦，都唔算話好大塊，不過聞到有荷葉香味嘅。就睇份量嘅話係 OK， 有香味之餘咧，梗係要睇埋佢餡料 O 唔 OK 啦。又真係有隻鮑魚俾你喎，有隻大連鮑魚啦，可能7十頭到或者係再細少少嘅規格嘅。咁啊，糯米雞有雞肉嘅，有蛋黃俾你啦，仲有啲冬菇咁樣嘅，咁啊都幾香下嘅，聞落去。真原隻鮑魚啦，唔係話切片嘅。糯米係熟得啱啱好嘅，唔會話太過軟腍。
好似係雞有雞味，菇有菇香味嘅。睇色大家知道啦，係 OK 入味，亦都係算夠腍身嘅，唔會太難咬，絕對唔會有硬心嘅。鮑魚糯米雞有個中上水準。酥皮雞蛋撻一份咧又有3隻，搭配咗一塊楓葉仔咁樣喎，好有雅興啊！咁睇隻蛋撻咧，撻比上算多層次啦，應該幾脆下。乜蛋液咧都唔會話下塌得好厲害，咁啊試埋個味道睇得唔得啦？蛋皮咧幾酥下嘅，不過就冇明顯嘅豬油味啦。咁蛋液嚟講咧唔算太甜啦，年年有餘，價值33蚊嘅一盤咧係有2條鯉魚啦、2蓮花、2個蓮藕嘅，咁啊夾埋5款。咁隔離呢個小青金咧仲搭發咗個荷葉喺度嘅，真係非常之精緻嘅造型，擺盤非常之靚。咁蓮花同蓮藕咧，我感覺係做得比較似一啲嘅。至於呢條錦鯉咧，就真係似條東星斑多過似條錦鯉咯，仲要個面珠墩咧肥嘟嘟咁樣嘅。荷花池入邊養東星斑呢件事咧，真係喺呢度做得出嘅啫。咁我哋試埋個味啦，做得確實幾精緻下。咁外邊好酥脆啦，至於入邊嘅餡料咧，冇想象中咁甜喎。紫紫地色嘅咧，估計係芋頭，但係咧就算係一份比較飽肚嘅點心啦，因為芋頭份量有啲多啊。個外形又幾好下，屬於係好食嘅。咁啊，試完個蓮藕，我哋試埋朵蓮花。不過蓮花又得一朵喎。咁呢兩份咧外皮都係非常之酥脆嘅。咁朵蓮花入邊嘅餡料咧就蓮蓉嚟嘅，仲咬到有少少蓮子碎喺入邊喎，比較真啦。咁味道唔錯啦，算係冇炸啊蓮香樓嘅招牌啦。個餡咧調味又幾好喎。咁啊呢個算係呢盤入邊暫時最好食嘅。咁啊呢條錦鯉雖然其貌不揚，個餡料都是還算好食啊。蝦滑嚟嘅，口感好 Q 彈。但外皮咧就比較粉感重咯，好明顯嘅凍咗嘅一層啦，亦都可能因為我影相影得耐啊，擺凍咗啊，所以口感咧外皮咧嚟講咧太過紮實啦，但係入邊咧都係暖粒粒嘅，所以呢份咧都係建議趁熱食啊要。就埋咗單啦，咁美團套餐咧使咗79蚊，單點咗一份年年有餘33蚊，今餐合計消費咗117蚊嘅，食咗6款點心。但係如果全部都單點嘅話咧，價格有啲小貴啦。出品嘅話咧，對比第10鋪蓮香樓嘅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話要講優點嘅話咧，就呢度裝修比較好睇，而且點心做得比較精緻，賣相非常之好啊。咁啊亦都有缺點嘅喎，就係呢度咧燈光比較昏暗啊。呢種裝修咧雖然高大上，但係缺少咗少少傳統茶樓嘅韻味啊，同埋性價比一般般啦。咁我哋而家食飽飽咧，就去逛一逛。食完過嚟呢邊咧就已經滿晒客。咁除咗1樓之外咧，仲有2樓嘅。不過2樓咧寫話係包間，佢嗰時嘅裝修短片做得好靚㗎。呢間其實算新店，上年即係2023年6月份嗰時開嘅。上2樓嘅樓梯咧，每一條都係咁樣朱紅色嘅。哇！2樓做包房係雅致唔少喎，高檔好多啦。而且啲餐具都同1樓大堂嘅係唔同，好有特色㗎，用嘅係高腳杯啊。蓮花主題嘅味道會更加濃郁一啲。咁如果按樣嚟講咧，確實好靚仔。但係靚仔之餘咧，呢度咧係冇電梯嘅喎。如果你去2樓包間咧，係需要行樓梯嘅嚇。咁原本聽聞咧係話受年輕人歡迎嘅，但係實際坐落過咧，咁反而係叔叔阿姨們比較多喎。哎呀！哇！呢對門仲沉重過戲院大門啊！我哋而家出返嚟啦，我哋就介紹完新蓮香樓啦。下期我會帶大家逛附近嘅東濠涌。依家東濠涌整改完之後，環境優美，係一個親子活動嘅好地方。中意我嘅視頻嘅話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讚分享俾朋友仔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！